最近天氣反反覆覆，搞到都有幾聲咳添。等我去皮媽工房睇下有咩靚湯包啱飲先。皮媽工房會因應時節推出唔同嘅湯包，而且食材由店主皮媽親自搜羅同埋包裝，全部都係真材實料。包裝上面會列明材料、功效同埋烹調方法。皮媽亦會好有耐心咁講解。呢款節日禮盒而家仲有優惠添啊！入面有鐵皮石盒、川貝、麥冬同埋太子參，無論送禮、自用都非常適合。除咗養生湯包之外，你亦可以喺度揾到多款口立濕同果乾，全部獨立包裝，乾淨衛生。皮媽強調一定要好味新鮮，就好似呢款泰國芒果乾咁，酸酸甜甜，芒果味夠晒香，咬落去好煙韌，而且糖分偏少㗎。另外呢款壽司深海魷魚都好值得推介。嚟到快啲上去皮媽工房嘅網購平台，睇下有咩心水湯包同健康小食啦！